Hello，大家好，我係今期主持人 Jason 啊，今日嚟到我哋三林海呢個園區呢個睇下呢啲周邊啲配套啊。首先我哋睇呢個呢個有個花木場，買嗰啲花草都好平嘅，好平嘅呢度啊。有啲主買啲花盆喺呢度買係特別平啊。我呢個係比去其他地方平翻好多噶哦。首先小區就喺前邊少少啊，兩個小區南北區三林海分啊。小區配套跟住我哋嘅鏡頭去兜下呢個周邊啲鏡頭呢啲三林海啲周邊啲配套啊。我哋依家上我哋嗰啲電車上去睇下三林海周邊啲配套。哦，呢個有個生活超市啊，買餸啊呢度啊，買水果都有啊呢個啊，新鮮都有入邊啊。呢個有個岩閘火鍋前邊就係三林海嘅園區啦啊，南北園區啊。馬路對面就係北區啊，呢邊係南區啊。三林海呢個樓下上邊都有啲商鋪噶哦，入去啲食肆啊都有嘅哦。都幾方便，前邊就係我哋佢嘅園區嘅穿梭免費巴士噶啦啊，業主就可以免費坐呢個穿梭巴士去到我哋嘅1期啊、3期都可以到噶啦啊，都係比較方便啊。呢啲樓下呢啲鋪面啊、便利店啊、肉店啊，全部都有噶啊。呢個就南區嘅大門啊，三林海南區，睇下呢個南區大門就喺呢度入嘅啦啊。車就喺後邊個門入，呢度係人行入嘅啊，或者電車可以入呢個門。呢個樓下啲街鋪呢個停車場啊，如果業主唔想泊地下停車場，都係泊呢個地盤停車場啊。呢個地面停車場嘅車都幾多嘅。呢度有個自助嘅洗車場啊，如果業主想諗住自己洗一車，就幾蚊雞就可以洗一部車噶啦，自己動手喐手洗啊。呢個就係地下停車場嘅出入口噶啦啊。呢個出入就係我哋過去對面嗰個北區嗰度睇下北區嗰個配套啊，三林海北區嗰度。呢個有個村啊，呢個就係268嘅到呢個終點站啊，268嘅車可以通嗰個沙田地鐵站噶啦，268嘅車喺呢度終點站喺呢度噶啦。我哋三林海呢個有個第一個站就喺三林海呢個北區呢度坐噶啦，呢個4區範。呢個就係坐去深圳啲巴士或者去到連同啲巴士就喺呢度坐啊。呢個就係三林海有個公交巴士社區服務中心就喺呢個位啦啊，社區服務中心。仲有呢個北區嘅大門就喺呢度入嘅啦啊，呢個北區嘅大門。去往前邊少少有我哋嘅社區醫院嘅哦，前邊呢個就北區嘅大門。往我哋前邊睇下先呢個係三林海嘅素中意食素嘅嗰啲業主就喺呢個食素呢個飯店食飯啦啊。三林海呢個亞浦局嘅社區服務中心啊，呢個社區醫院等日喺呢度睇下門診都係可以報銷噶。有個買嗰啲惠醫保嚟講惠州啲醫保喺呢度買嘅話係400蚊一個人嘅。如果買喺呢度業主就可以攞房產證去辦個居住證，就可以買呢度嘅社區居民醫保啦啊。今日為大家介紹就咁樣三林海啲配套